希望大家可以賞面點讚，未訂閱嘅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係完全免費㗎，多謝。將粉絲洗乾淨，再用大概粉絲2至3倍嘅水浸30分鐘。蒜頭切碎，如果你都發覺蒜頭細粒，就2粒當1粒用。蟹尾菇去除根部，用水沖洗一下。開中大火燒熱油鑊，再落蒜蓉，聞到蒜蓉香味，就可以落豬肉。而家盡量將豬肉炒散。如果覺得唔夠油，可以加少少。
大概炒咗3分鐘左右，就可以落紹興酒。冇嘅話都可以用其他煮食用嘅酒，例如玉冰燒。呢個時候可以加入醬汁，如果想加啲辣味，可以加入1至2湯匙嘅豆瓣醬。其實都可以睇到呢味餸有幾容易，而且又快脆，就算我唔講嘢都好易明。補充一下，根據個人喜好，如果你喜歡螞蟻上樹有少少汁，呢個時候你可以加入3至4湯匙嘅水，同埋1湯匙嘅生粉，攪勻放入去一齊炒。試味之後，覺得冇問題，就可以上碟啦。但如果發覺唔夠鹹，就隨自己口味加豉油，唔夠甜就加糖，咁啦。最後加入蔥花，完成。